家好啊！歡迎嚟到今集嘅 Roblox 新天地，我係你嘅主持人 Golden Purple。話咁快，我哋都已經差唔多4年冇再做過 Roblox 新天地咁滯，我諗應該有啲斷斷續續嘅集數嘅，但係通常都係其他人做啦。咁我自己親自做嘅節目都好耐冇做過。咁啊，今日點解會做翻呢一集係純粹貪得意嘅？今日嘅節目好簡單，我哋主要咧就嚟測。今次我哋就會做翻一個舊少少嘅 Roblox 新天地嘅。咁我哋好耐以前咧就 test 過 Class 30啦，我哋亦都試過做過 Express 嘅801啦。咁你而家見到其實成個 Stafford County Railway 過咗咁多年咧，係變化得好緊要，好多唔同新嘅車輛亦都係喺呢個遊戲出現過嘅。咁啊，我哋而家今次特別啲，我哋返璞歸真少少。我哋今次會試一款舊嘅火車。我哋今次就試 Class 68。Class 68呢一款咧係一款非常之舊嘅火車嚟嘅。咁啊，大概2020年左右已經出現過，不過就比較少人係用過，即係會用嘅。咁啊，一路揸車嘅時候，我哋會同大家講解下點解啦。咁啊，首先我哋揀翻邊度開始啦。咁我哋今次揸嘅就係有，睇下先，我哋有，揀一揀先，揀翻條啱我嘅路線都好喎。Victoria，咁我哋揀翻呢條線啦。我哋揀呢條線，點解揀呢條線呢？因為呢條線係我哋以前一直都 test 開嘅 Leighton Stafford Road 路線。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今次呢個 test 呢，我哋主要會 test 架列車嘅價錢啦、分數啦、速度同埋性價比嘅。咁啊，都係嗰句4個項目加埋就10分。不過首先嗰樣嘢就係我哋要減速。好，睇嚟過到嘅。咁我哋第一樣嘢就要去 Leighton Stafford Road。你而家見到成個界面呢？咦？呢個人叫屌喎，阿彪哥你好喎，揸車唔好屌人，唔好屌人就得噶咯喎，阿彪哥。咁啊，今次我哋會揸嘅呢就係 Class 68。Class 68咧係英國一款比較普遍嘅列車嚟嘅，只不過係點普遍法咧？佢係長途或者叫做 LNER 咧就會比較常見到呢一款嘅列車。咁我哋而家就揸呢款列車，就試下由 Leighton Stafford Road。我哋今次嘅路線就會由 Leighton City 去 Leighton Stafford Road 嘅。咁如果你有幸睇翻舊嘅集數咧，你會見到 Leighton Stafford Road 以前個樣咧就唔係咁嘅。我哋停一停車先啦。呢度就係 Leighton Stafford Road。相信有睇開以前嘅節目，大家都會認得呢度同以前嘅 Leighton Stafford Road 同而家嘅 Leighton Stafford Road 係好大分別嘅。尤其以前咧，呢度係有5個月台，然後其中一邊係比較殘舊，好有嗰種80-90年代英國嘅風格。但係而家咧就偏向現代化嘅設計啦。係啦，咁咪要等佢啦。好，行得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我哋新嘅終點站 Leighton City 啦。咁 Leighton City 咧就距離呢度大概都係1-2公里左右啦。其實同以前嘅變化咧就真係變化得好大嘅。咁以前大家睇呢個801嗰個節目嘅時候咧，你哋會睇得出咧 Leighton Stafford Road 咧 Leighton City 咧就係得2個月台啫，同埋佢主要咧係作為一個中途站多過一個總站嘅設計。咁但係而家我哋嚟到 Leighton City， 你會見到佢個乘車站嘅設計咧，就同以前好唔同，多咗月台，多咗路軌，而且個設計咧亦都係偏向比較現代化，唔係好似以前舊 Roblox 嗰種咧四四方方，比較殘舊簡單啲嘅設計。咁嚟到呢個 Leighton City 啦，我哋首先要減速。真係英國日常嚟嘅喎，Leighton
Leighton City service has been cancelled due to a member of staff being unavailable。好咯，好普通，又係有人列車因為唔能夠到站，所以要 cancel， 真係好日常咯。我都已經唔覺得好意外。玩開呢個 Stafford County Railway 就一定係會聽到呢一啲列車 cancel 啊嗰啲咁嘅廢話。咁我哋而家就 change route 啦。咁我哋翻去next stop， 我哋翻去 Stafford City。Stepford Connect service to Stepford Central. Calling at Lipton。係啦，喺佢報道一大抽車站嘅同時，我哋 check 翻下啲撳掣啊嗰啲 setting 睇下有冇唔同啦。咁啊，其實都係撳翻 D 就可以睇到個 schedule， 撳翻 M 就可以睇到成個 connect service 嘅地圖。佢嘅界面咧就同以前唔同咗嘅，咁啊比較複雜咗少少，但係就比較清晰嘅。而列車嘅班次又原本係同個速度計顯示埋一齊嘅。而家就將佢拆散咗。個人嚟講係覺得方便少少嘅，咁但係而家所有呢列車都係咁嘅設計啦，咁所以我唔係好太意外嘅。咁咪睇下駕駛室啦，駕駛室同801一樣都係 second 甚至係 third gen 嘅 design， 冇乜特別，掣又唔撳得，但係個設計就比較簡潔啲咁啊，同埋先進啲，就基本上而家啲火車啲設計都係咁，所以都唔係好 surprise。睇下佢車廂就主要用咗 third gen 嘅凳，咁啊凳一張同埋都點講好？應該好舒服嘅，但係全部都係2等，但係就有一個餐卡，個餐卡其實都冇班人喺度用嘅，我坐咗咁耐都未見過人用，但係整體嚟講佢嘅優點係舒服，對於乘客嘅舒適度嚟講，我個人覺得10分滿分我會俾7分，唯一缺點係因為佢冇頭等，同埋佢卡數比較少。咁啊，頭先駕駛室嘅設計，講真嗰句，其實駕駛室嘅設計冇乜特別，都係咁樣嘅話，我會俾翻一個中8分左右，因為佢而家所有嘅 design 咧都係咁樣。其實呢個咁嘅評分會對佢有少少唔係好公平，因為佢本身個設計都係一樣嘅話咧，咁啊吸引程度就比較低啲啦。咁啊，價錢方面呢，呢一架列車呢，我會俾5分。點解要俾5分呢？因為佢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佢架列車呢係比較貴嘅，相比之前買嘅730要1500 credit，Class 801嘅因為疫症嘅時候買嘅3000 credit。呢一架列車如果買起上嚟嘅時候呢，佢嘅價錢係需要3000 credit 嘅。如果唔係喺 Covid 嘅時候買，咁啊，佢雖然呢，佢嘅價錢係3000，但係佢就唔可以好似 Express 咁不停飛站，咁啊，所以價錢方面佢性價比比較低。但佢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可以駕駛一部分限量嘅路線，例如由 Stepford Victoria 去Dean by the Sea 或者 Willowsfield 去 Windsor Sea 以及另外一條嘅特別路線，呢3條路線都係榮獲遊戲差唔多最長嗰3條路線，駕駛時間平均需要44分鐘。咁對於一啲唔係咁擅長揸咁耐嘅玩家嚟講，我會覺得係一個煎熬嘅。咁不過44分鐘咧，只係佢表面上嘅講法。你技術好啲，你係可以43分鐘搞掂嘅。但係人都知道 Stepford County Railway 嘅 delay 程度係幾嚴重㗎啦。咁啊，大家有啲心理準備，列車係會 delay 啦。因為 Welcome to Britain, my friend。你而家見到嘅呢，啱啱行過嘅就係 Class 801同802。佢哋喺我哋做完呢個品評801 Class 801嘅片之後呢，其實係有 upgrade 過嘅。咁啊 upgrade 咗之後，佢哋嘅內籠係靚咗好多。啲凳呢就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嘅紙片凳，係比較多咗少少唔同嘅點
講好咧？唔同嘅質地啦，同埋好營造到比較想盡量做得真實化啲嘅。咁而家我哋嚟到呢個 Rocket Parade 啦，你見到 Rocket Parade 呢個站咧，睇先。Rocket Parade 呢個站咧，以前咧係一個高架車站嚟嘅，但係自從1.9開始咧，就將呢個車站咧就由高架轉為地面半地底嘅，咁啊挖空咗個車站啦。咁以前呢度停親站咧，都係記得係一個好殘嘅站，基本上冇乜人上車，冇乜人落車，亦都冇乜呢個 dispatcher 喺度做嘢嘅。咁啊，而家呢個站咧就接受咗一啲全新嘅 upgrade。但都係一樣咁寧靜，冇乜人喺度嘅。咁講翻呢架車嘅時候，我哋講翻佢個速度咧，其實整體嚟講 OK 嘅。咁啊，加速嘅話咧，佢係比730好少少嘅，但係佢嘅缺點係減速係好逼。而家佢唔知係咪因為新嘅更新，佢減速起上嚟咧，有時係會比舊嘅火車減得更加慢。同埋以前加速減速咧，係喺呢個個叫咩？顯示屏嘅下方呢個位置，我而家框緊呢個位置度咧就減速嘅。但係後尾咧佢更新咗，同埋佢加速減速咧係用一條藍色嘅巴嚟顯示，而家就係用一個速度計嚟顯示。咁啊，以前睇咧就好似覺得佢冇咁難減速，但係而家唔知係咪有個速度計大咗，同埋佢用傳統嘅指針式速度計咧，減起速上嚟係困難咗少少。我自己覺得啦，呢款列車而家減速咧冇以前咁快，係要時間去適應嘅。咁啊，因為我都試過啱啱重新揸翻呢架火車嘅時候，減速減得慢咗少少，就光榮飛站扣咗啲分，有啲可惜。咁啊，而家睇嚟我哋都 delay 咗少少時間，但我諗應該冇乜嘢嘅。delay 咗少少，我哋陣間加速追翻啲時間啦。哇！咁多火車 cancel 咧，我哋頭先如果大家知道嘅話，不如喺下低留言咧。cancel 咗幾多班車啊？我個人就覺得好似 cancel 咗最少2班，但我唔覺得好意外嘅，因為不嬲都係 cancel 得咁多嘅。咁啊，我哋接住嚟咧就行呢條新嘅路線咧，就會去 Upper Stepel 嘅。Upper Stepel 其實你以前喺101或者我拍片行呢個 Class 3嘅時候都經過嘅。咁點樣叫經過咧？就係以前咧。Upper Stepel 係冇車站嘅。2020年嘅時候，我哋拍片嘅時候咧，佢話呢個就算係 Connect 定係 Express 都係穿過呢個站，只不過係有一個廢棄咗嘅站嘅位置。咁但係喺2022年開始1.8嘅更新咧，佢哋重新推廣翻呢個 Upper Stepel 嘅車站。不過舊車站同新車站嘅距離咧就相差咗500米。咁啊變咗 Upper Stepel 呢個車站咧就會喺舊站以北，就唔會再同 Express 共用一齊行嘅位置。咁而家我哋嚟緊咧就係嚟緊去 Upper Stepel 嘅。咁啊得翻咧，我哋就差唔多開始要慢慢減速啦。個人嚟講，呢架咁嘅垃圾線都係停呢個站，我就唔係好 like，因為呢個站其實都唔係咁有用，同埋有時我泊架車長得滯咧，佢係停唔到呢個站嘅。咁啊，我哋而家嚟到 Upper Stepel 啦。我哋遲咗幾耐？1分鐘。我可唔可以唔買2分，即係再20分鐘到啦？個人嚟講係好想 skip 咗呢個站嘅，但唔可以。同埋呢一個設計，呢個遊戲嘅設計而家改咗咧，就係變咗佢啲火車咧。你變咗，因為有個咪標喺度，我變咗好難換可以飛站咯。我以前飛到，我而家飛唔到。因為我唔知啦，但係因為見到自身同埋減速慢咗，我係會怕，即係我唔敢超速咯。以前我得，但我而家唔可以，比較難啲。
同埋呢架車飛唔起，佢最高時速100，相比 Express 嘅120，同埋部分 Connect 可以開到110甚至115嘅話，其實呢架車真係飛唔起咯。當然啦，佢相比嗰啲最高時速80嘅話，咁當然佢真係有啲距離啦。但係呢架車只可以話一個中規中矩嘅速度，唔算特別快。咁我而家最緊要做嘅就係加速啦，追翻前面嘅進度啦。我就30幾碼，咁啊開始要減速噶啦。而家變咗你係有 advance planning，就係提早啲去到一個位置，你就要開始同佢啲車減速，費事減太快，跟住就飛站。咁你飛咗站又會扣分，跟住你係 GG 啦。變咗你要好好咁，你對而家呢個遊戲對於你控制架火車嘅要求高咗咯。我諗係因為佢而家佢想同其他遊戲進行抗衡啦。以前佢冇咁高要求嘅，以前係你點加速點減速其實都冇乜所謂。同埋個遊戲容量同我哋當年玩唔同啦，以前就係20嘅，咁我初初玩成30咯，咁而家就係10，咁變咗而家列車嘅密度係高咗，亦都代表咗你有機會搭下車嘅時候係會遇到塞車嘅。落咗未啊？哦，哈哈，而家遲咗咁多，因為仲有幾個站？8個站。咁啊，我哋而家又要去翻 Benton Bridge 啦。咁 Benton Bridge 又係過咗咁多年嚟咧，又進行過大執嘅車站嘢。咁以前 Benton Bridge 如果睇翻舊嘅集數，73年嘅時候係一個好殘嘅車站，你又唔好話殘嘅，係簡陋嘅車站。但係到而家新嘅更新咧，我哋睇得出咧，呢個新嘅車站就會從天絲執位，都係4個月台，但係就多咗好多新嘅 feature， 例如話佢點講？其實個車站本身都有更新啦，佢亦都由原本嘅2個月台改咗到4個月台啦。與此同時，我哋亦都見到個車站由 Benton Bridge 連接去 Benton 呢個位置咧，就係改咗做一條大嘅吊橋嘅。嘛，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嚟到 Benton Bridge， 車站嘅變化同以前真係好唔同。嘛，嚟個停車先啦。好彩呢個 game 冇急剎嘅，如果唔係咧，我真係出事。睇下啲 status 先。哦 Faraday Road 冇事。咁啊，而家你見到呢啲 green status 啊，又或者之前嘅睇下先 yellow status 咧，就係一啲係1.9、2.0嘅版本去講推出一啲新嘅 feature 嘅，就係一個叫意外 feature。咁啊，咁佢會推出一啲突發事故。咁作為司機嘅時候咧，當我哋收到呢啲 message 嘅時候，佢會喺邊個路段嗰度會通知大家話，因為突發事故，咁你而家揸車係要減速嘅，又或者有部分路段會更加禁止通行嘅，去提升個遊戲樂趣。咁啊，好彩未遇過啦，應該話好多時候都好難遇到咯。有部分人揸嘅時候會遇到，但係通常都係減速了事嘅啫。當然啦，你可以唔減速嘅，但係你有遇到撞正前面嘅車行，跟住速度行又有 ATS 咧，咁你真係出事啦。咁而我哋穿過 Benton Bridge 就準備去 Benton 呢個車站啦。我哋右邊有架720，當年仲係全新嘅車，而家都已經係有4、5年歷史。睇嚟時間歲月不饒人，時間過得真係好快。嚟到 Benton 呢個車站咧，相比以前嚟講，其實過去咁多年咧都唔係執得好多嘅。唯一執咗嘅就係 Coxley 呢個由 Coxley Depot 咧，就而家改咗做 Coxley Bypass 嘅。變化多唔多咧？其實唔算特別多。
車站都係一樣咁嘅 size， 都係一樣停翻呢個位，咁啊好事嚟嘅，有時冇乜變化都唔係一件壞事咯，我覺得。嚟到 Benton， 我哋又遲到咗1分20秒。以前我好少遲到，但係自從新嘅 system 之後，我真係好唔慣去控制架列車，咁啊遲到機會大咗啦。同埋而家多咗好多 dispatcher。以前呢個 game 係通常得1個或者2個 dispatcher， 但係而家係多咗好多 dispatcher 咧，變咗你揸下車遇到佢哋係要佢哋嘅 signal 先可以開車嘅機率係大咗好多嘅。咁啊，我哋又嚟到 Coxley 咧，其實講真我嘅，因為咁耐冇玩 Coxley 又係有 Waterline 喎，Waterline 都係一如既往咁勁勁熱熱咁去 serve Stafford County 嘅人。咁啊，我哋而家嚟到嘅就係 Coxley。咁 Coxley 呢個車站咧，過去幾年咧都係有執過嘅。Coxley Depot 就已經降格咗做 bypass 啦。咁啊，但係個車站咧都係執靚，主要其實好多時候新嘅車站重整咧都係重新執得靚啲，等啲玩家玩得開心啲。所以其實講真嗰句，所謂嘅形象唔同咧，其實只不過係將個車站重建到佢比較現代化，唔係好似以前咁四四方方或者枕一嚿灰色嘢就算，枕一個灰色嘢就叫車站啦。咁啊，冇講咁多，首先要減速先啦。我哋而家嚟到 Coxley， 以前嘅 Coxley 同而家 Coxley 其實個分別都幾大嘅。以前咧呢度中間咧係有條台柱咁嘅嘢，比較點樣好舊式英國啦。咁啊，而家佢哋就將佢重新重建咗做現代化車站啦。俾大家睇睇 Coxley 呢個車站啦，冇乜太大分別，係咪自期冇乜太大分別？整得靚咗咯，佢靚咗，比較現代化咗嘅。其實好多車站其實都係現代化，當然啦，其實成個 SR 有一部分車站仲係等緊去更新啦，尤其 Stafford East、Stafford Central、Victoria 個抽都到而家都未執嘅。咁啊，就算淨係經過嘅 Angel Pass 亦都係有相同嘅問題嘅。目前佢哋其實主要係 focus 喺南邊嘅車站進行重建啦。你而家見到其實佢係多咗好多新嘅路線嘅，例如 Leighton West、Riley Bay、Carnival Bridge 呢一啲，全部都係呢幾年出現嘅新車站。我未加速。布甸又係啦，布甸就執過少少嘅。咁啊，主要而家都係咁樣變啦。咁其實我哋而家揸緊呢個其實係屬於呢條，睇睇先。我而家揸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 Region 1同 Region 2嘅路線段。咁但係今日就唔係揸 Region 嘅 ，Region 咧就係如果你買咗 Class 68咧，就可以揸呢啲 Region 1、Region 2呢啲咁嘅長途路線。咁啊，我哋嚟到差唔多下一個站，等我減速先。咁基本上成個 Stafford County Railway 其實都變得好緊要。呢老闆啦，啱啦，你哋見到啦 Racing 因為有炒車，所以咧就要減速。咁啊，佢係一個實時嘅炒車事故。咁啊，大家見到嘅時候咧，佢會即刻通知要發生乜嘢事嘅。咁啊，睇嚟我哋應該會食正呢次塞 delay 啦。which is 唔係一個好嘅故事，但係啦，我哋停咗站先啦。好啦，我哋嚟到布甸。布甸咧呢個車站過去幾年咧又係重新執過嘅。咁啊，由原本嘅執咗少少啦，佢主要下低咧就冇乜點執嘅，反而上高咧就將佢重新整理過，由原本閘機喺左右兩邊咧，就將成個上層變咗做閘機嘅位置。好啦，咁啊，其實好多時候好多車站咧都變化得好緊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我就可以逐集講。Stafford County Railway 每一個唔同嘅車站嘅設計。
咁我哋下一站咧就嚟到 Angel Pass。Angel Pass 係少數到而家仲未執有個全新更新嘅車站。咁我哋而家最緊要嚟咗去 Angel Pass 先啦。不過我哋都遲得好緊要。個人嚟講，其實我覺得 Angel Pass 可以飛過咗佢。呢個係一個存在感唔係好高嘅車站，但係你永遠都要停靠佢。呢個站其實到而家嚟講都唔係有好多更新進行過㗎嘛。設計除咗擴闊咗個月台之外，其實同以前冇乜太大分別嘅。呢度就係 Angel Pass。睇嚟上次更新其實變化係有變化嘅。咦？等先，係變化咗。呢個以前咧係只有3條路軌嘅啫，1、2、3。呢條係唔存，呢條路軌係唔存，再右邊嘅呢條路軌係唔存在嘅。但佢最近都更新過嚟。呢個更新都唔係好耐之前嘅啦，我自己都唔係好發現到，因為。咁講真啦，我玩咗咁耐 Roblox 新天地 Stepford County Railway 係絕對唔會少玩嗰個。我諗大家睇翻，雖然我哋個頻道唔見咗，但係如果睇翻舊嘅集數，其實我哋好多集都玩過 Stepford County Railway。由第一次玩啦，跟住點評730、點評801，再點評而家嘅 Class 68，同埋 Roblox 泄露塔嘅嗰2集，又係一啲黑歷史，過咗好耐，然後都冇再更新過嘅節目啦。我哋真係玩咗起碼5至6次 Stepford County Railway 嘅。今日我哋嚟到呢個 St Helens Bridge 睇下，到時佢哋整好咗個故障系統未先？我哋距離應該仲有5分鐘先到站。咁我哋而家入站先啦 ，St Helens Bridge。St Helens Bridge 到而家就反而真係冇乜太大變化。多咗唔同嘅新列車，班次密咗之外，講真係唔係太大分別。車站嘅設計都係咁。St Helens Bridge 好明顯就係嗰種叫做真係冇乜點天師執位過嘅車站。然後我哋對面就係一架好舊嘅 Class 332，係咪335？365停咗入站，好罕見，因為好少見呢款。通常大家都係揸707、307或者801呢啲咁嘅車。當然啦，801、802呢啲係 Airlink 啦，但係比較少人揸咯。而家見到，以前真係多嘅，而家睇嚟大家都富起來，就多咗唔同嘅列車選擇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就 Stepford East 啦，咁啊 Stepford East 呢個車站呢，又係一個唔係變化得太緊要嘅車站。基本上，Bowden 以 Angel Pass 以西嘅車站好多都冇乜點執過住，可能佢將來會執，但係而家就暫時唔覺得佢執得好緊要啦。咁啊，呢一段亦都係少數全 game 少數有6條路軌嘅車站。6條路軌嘅路段，講錯咗，6條路軌嘅路段啦。咁啊，通常都係共用或者4條嘅啫。咁所以係好罕見啦。同埋你而家見到係多咗好多5卡6卡嘅車。好啦 Stepford East 呢度聽講，咦？睇嚟啱啱好行解決咗。咁啊，所以我哋唔使擔心，我哋要減速啦。當然啦，其實我亦都唔 expect 我自己會減速嘅。不過睇嚟我而家需要自己減速先啊！如果唔係，我驚啊大鑊！大鑊 ATS！ 咦冇事？哇執到喎！我唔知要 ATS 喎。咁嚟到 Stepford East 啦，其實個車站變化真係唔係好大嘅，都係稍為調整過，但係所謂調整嘅嘢多唔多呢？我唔覺得多啦。不
不過睇嚟有人想上車喎，估唔到人想上車喎。我哋停前啲先啦。好啦，我哋嚟到呢個車站，請上車。睇下佢上唔上車先，我哋 zoom 緊啲。睇嚟佢掛機喎。咦，佢係喐喎。爽唔爽車啊？兄台，上車，我同你爽爽佢。好啦，我哋而家咁啱呢個車站有 dispatcher 咁啊，睇嚟嘅 dispatcher。Your attention, please. 哦， Please. 呢個車站都幾多 staff 喎，有 dispatcher 又有 guard 喎。以前絕對唔會有咁多人喺埋一齊。當然啦，你睇呢個 guard list，呢個 dispatcher 同 guard list 嘅話，係老年咁長嘅話，我係比較唔 surprise 嘅。咁啊，我哋話咁快都嚟到最後一個車站啦。咁啊 Stepford Central 又係801、801、730同埋呢個68，永遠到最尾嘅位置。咁啊，好啦，我哋又差唔多翻到呢個終點站。咁啊，話咁快節目都嚟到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留言、click like、share 支持我哋同埋豐巢電視其他嘅 channel 嘅。咁啊，都知道雖然過去幾年咧，我哋都冇乜點更新 Roblox 新天地。咁但係希望不定期嘅更新可以俾大家睇到我哋係有新嘅節目去吸引，去俾大家嘅。咁啊，係啦，有咩意見嘅歡迎留低俾啲 message 啦。咁啊，當然啦 ，Stepford County Railway 等陣先啊，等揀。咦，好彩話爭啲出事。係啦，哇！兩架車一齊行過，仲要並排而行，我未見過，我揸車揸咁耐真係未見過並排而行爭啲炒，我以為我要轉右，好彩我直去，如果唔係應該炒車係咁先㗎啦，喺呢個咁嘅 SCR 世界。睇嚟今次停9號月台喎，我真係未停過，又係未停過嘅地方。但係睇嚟而家 Stepford County 真係班次密咗好多，又有一架車走啦。真係越嚟越 Stepford County 越嚟越唔似屬於 Stepford County 嘅設計。我搞錯要停近北化。No！ 有冇搞錯？我唔服，我一定要開一次。竟然係咁，慢慢減翻速。我哋停咗站，就嚟到節目結束嘅時間啦。前啲。No！ 你老闆，唉算啦。揸到咁我都覺得差唔多㗎啦，咁啊，我下次揸得好睇啲啦，大家下次再見，拜拜。